聽，報咗警啦佢。但係你係邊個啊？拎住呢把刀係想呢個係房做刀，我係管理員。原來係咁，哦，真係佢。點解佢幅畫咁簡陋嘅？因為佢幅畫冇更新過，佢以前就係呢一張嚟。OK，佢啲畫佢冇，佢個立繪冇更新過，即係除咗呢幾張像素更新咗之外，原來實際上嗰啲圖係冇更新過。咁我就將助狗間送翻屋企啦。真係啊，第幾次啦？過咗閉館時間，你同我快啲翻去嘛！我自己翻去。而且今日本來都唔諗住留咁耐㗎，但係對門鎖咗出唔到去啊嘛，我幫冇辦法㗎。明明知道啊，一件小事啊，成日將啲事搞到咁大件事啊，咪唔可以長經理咯。輸了，唔單止你得造成咗衰害管理員嘅麻煩，你屋企人都好擔心啊！你同我反省下。你俾個錯誤信息我。係啦。最後我呢個司職小姐好似係有啲事先要過嚟，我需要 CG。點解啱啱嗰張圖冇 CG？係咯，好似喺好遠嘅地方過嚟，我喺車站嗰度車佢過嚟。睇嚟你哋啱啱似乎冇好好。你在我。邊可能講到嘢啊？大姐姐啱啱咁驚啊！呢個管理方式真係令人覺得莫名其妙咯。助狗間，唉，但係我應該好好咁送到最後先啱嘅。唔好意思啦。唔係，喺呢度掛晒，我係我自己。我不後悔。只係想知嘅嘢我已經知道啦。哦，係啊。我不後悔。姐姐，喺呢種史料館你究竟可以知道啲乜嘢啊？我好似係呢度以前嘅擁有者神奇勁一郎嘅孫女啊！退後咗幾步，你退後咗幾步係咪認真㗎？發生咗好多嘢，我係為咗確認呢件事先至過嚟呢度嘅。而家好似有真係嚇親，所以你就係因為咁樣，你先至嚟呢啲咁嘅鄉下地方。你入邊竟然仲有血脈相連嘅人喺度，啊？高啊，好高啊！車翻去。啊，係啊，今日嘅閉館時間已經過咗啦。喺呢度打交咗咁耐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我會喺附近揾個地方住宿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聽日都唔得。六欲從心。今日的確俾咗唔少麻煩嘅，但係結束了。咩啊？因為間屋嘅繼承權喺度嘈交啊！喂，唔好諗到啲咩就講咩啊！嚇！雖然我的確係爺爺個孫女，但係冇諗住對呢間屋做啲咩㗎，只係同我翻去。因為我會點樣都想知道呢度嘅事。呢啲事唔理係請求又好，定係講出口都好，我都覺得有啲自私。但係前嗰排我爸爸媽媽因為車禍過咗身。我真係唔知應該點。我不後悔。監獄 M 係咩意思啊？你才試過。我不後悔。雖然好難講出口，包括我自己嘅事同埋父母嘅事，我都咩都唔知，咁人生全而家。由出世到依家，我第一次發覺係一件咁寂寞。然後我就喺屋企嗰度揾到呢條村。結束了。所以我將打工嘅儲翻嚟嘅錢全部拎晒出嚟，就嚟到呢度。呢張相影嘅地方係我唯一嘅線索嚟㗎，所以我想知道呢度嘅事。輸了，別背後罵我啊！衝衝衝！啊！哇，太衰啦啩！佢竟然話同我翻去。你黑我開始啊！你管理員喺度驚緊啲乜嘢啊？而且你認真諗下，呢個大姐姐點可能會想要呢度鄉下地方嘅舊屋啊？我從沉睡中醒來。佢都咁講咯，咁你留一陣都係可以噶啦。唉，總之買一陣落嚟先。另外呢度冇啲咩可以住宿嘅地方。我不後悔。嚇？話晒呢度真係咩都冇個村莊嚟，又冇車，又冇咩便利店或者民宿嘅。條村上面好似有決定要出一個緊急情況嘅嗰陣時用嘅住宿，就係呢個史料館咯。管理員咧明明就知道嘅，但係佢好衰咁樣咩都唔講。唉，話晒件事嚟得咁突然，衰我你都嚇親啦。總之誤會解開咗啦，咁唔係好好咩？
束了。咁啊，係咪啊，衰學？嗯，你怎么知道我是九夷天尊剑的剑係魂？我一開始就住喺呢個史料館度。呢個館你